你攞去邊啊？嚇？你攞水水去邊啊？俾爹爹啊？係啊？爹爹喺邊度啊？敲門啊！爹爹喺邊度啊？出啦！出嚟啦，過嚟先啦。係啊，係啊。你雞雞啊，是點樣㗎？車車喺邊度啊？攞車車啦要，係咪啊？叫爹哋開車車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！哇！你又行咗過去啦，你行得咁快嘅？係喎，你小心啊！出嚟！你地下唔係有對襪咩？係喎，出嚟 B B。好似媽咪好記性啫，慢慢行。係啊，係啊。你要攞啲乜嘢啊？係啊。爹爹飲水啊？好 ，thank you 你。淨係你想飲水啊？過嚟啊！過嚟先，過嚟。過嚟啊！過嚟。嗱，到爹爹着襪襪咯喎。嚟，飲啖水先。喂，飲啖水先。佢話喺度飲桶飲嘅喎。哦，等。嚟呢度，嚟飲桶啊！哎呀，點解你除咗對鞋㗎？點解？點解你會除咗對鞋㗎？唔夠實咯，爹哋話仲有對鞋夠唔夠大？甩啦！你隻腳鴛鴦腳㗎自己？會啊。